Hello，各位同學仔好，輝 Sir 啊，今日咧有時間嚟到呢個叫做咩啊？沙田駕駛學院喎。咁啊，好多同學仔都想知道啦，駕駛學院啲路線咁樣啦。咁其實你哋都知㗎啦，不過想參考多啲片咁樣嘅意思啫，我都明嘅。咁沙田咧都係一個好地方嚟嘅。我記得輝 Sir 以前細個咧8、9歲嗰陣咧，住粉嶺嘅嗰陣同啲僆仔咧。即係嗰陣啲僆仔啦，啲朋友啦，踢對拖鞋咁啊，搭火車，唔係咁多車出到去嘅咋嚇，火車啊，啲火車仲係黃色頭嗰啲咧，啲座位橙色，打對坐，唔知你哋見過未啦？咁啊，搭火車出沙田喎，出沙田就對拖鞋咁樣喎，出沙田做咩啊？出沙田買麥記食啊！食 M 記嘅出沙田，唔係度度有嘅嗰陣啊！食到一個薯條咧，食到個漢堡包咧，好巴閉噶啦嗰陣啊！不過依家梗係唔巴閉啦，可能擺個漢堡包喺你面前，你都唔睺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以前輝 Sir 就係咁長大噶啦。咁啊，沙田駕駛學院以前喺大圍嗰度㗎，依家搬咗過嚟呢邊咧。都可能你哋都唔知喺大圍嗰度，不過都純粹當講下古咁啦，講下想當年啦，唔係大你哋好多咋我好年輕嘅咋我都OK。咁啊，講翻呢個沙田駕駛學院嘅考試路線啦。因為我估你最想睇咩咧？一見到有片咧，最想睇都係撳河畔啊、大涌橋嗰啲噶啦，係嘛？未兜過，睇下輝 Sir 點肥佬先係嘛？通常都係咁啊，咪兜咯，唔緊要啊！嗱，咁學院裏邊出嚟啦，我就唔入得去嘅，我就唔係學院車啊。咁啊，我哋會喺學院度出嚟啦。呢架打4顆燈喎，咁啊落翻2波先。有可能翻到市場會遇到呢啲㗎嚇。1波望兩邊慢慢起啊，咪即刻整咗個2轉1處理咗佢啦。咁啊，到時咪轉左入去咯，係嘛？咁市場出嚟咧就會嚟到呢個位啦。咁我哋就睇清楚冇車啦，喺裏邊嘅環境你知㗎啦。如果唔知就練多啲啦，係嘛？如果練得唔熟，咁點樣合格啫，係嘛？咁所以啦，依家嚟到呢度出咗路口啦，嚟到呢度 ，OK， 兩邊望。咁阿 Sir 叫我哋直去再直去咁樣話嚇。暫時咧嚟到呢度咧，兩邊望下先。暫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都冇辦法確定我哋係考邊條線嘅，因為有可能係多石，有可能係河畔。有可能係大涌橋啊嘛，咁留意下啦啊！咁沙田路線咧好多山坡喎，好多燈嘅喎，啲燈行感應嘅喎啊！咁啊行感應嘅意思即係點？即係冇路捉，即係要真材實料咁過燈嘅。咁其實過燈都係要真材實料嘅嚇。咁啊有路捉就好過啲咯，冇路捉就考材料咯，係嘛？咁我哋就學車嘅時候會詳細都會同大家講嘅。咁依家因為拍片啦。就輕便啲精簡啲，希望大家都睇到唔好瞌眼瞓啦。咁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如果下盞燈阿 Sir 冇叫我哋轉左嘅話咧，恭喜你，你唔係考多石啦，你一係考河畔，一係考大涌橋啦。咁陣間我再教你哋點樣分兩樣嘢再點分兩邊望下，前面開咗去得係好轉波。直路一條啊，加多少少啦，30上少少就3波啦。喂，咁大條直路開幾快好啊？30零咯，40到啦。睇下你能力喺邊啦，你能力熟嘅40穩定都唔快噶。最緊要講緊我哋落到波，處理到突發啫嘛，望到鏡，知道後邊發生咩事夠噶啦。嗱，阿 Sir 叫我哋直去，再直去咁樣，咁即係唔係考多石啦？嗱，咁我哋呢啲3波嚟嘅喎應該係要3波過喎呢啲咁啊收翻慢少少。嗱，保持過燈反應，冇問題啦，去得冇問題，一路去，我 keep 住30零40。嗱，前面有的士好似想出嚟喎，係嘛？係啦，打晒燈啦。OK， 嗱，咁我哋豎起隻耳朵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兩個可能啫，一係大涌橋，一係河畔啫，係嘛？多數都唔想考河畔噶啦，同學仔係嘛？咁棘裏邊有咁多死車，咁我哋即管都聽下阿 Sir 嘅指示。咁阿 Sir 同我哋講第3組燈轉右，或者直去再轉右，或者有任何一個右字都係河畔線。咁我哋打右燈望鏡，010過線。好，
做翻二波。總之有任何一個右字啊，就係河畔線啦嚇。咁所以呢度就整個漸進式 cut 線啦，cut 咗過嚟先啦。咁再過咗下盞燈，再過多盞燈咧，就會挨晒右邊，準備轉右啦。係啦，再開喎，兩邊望下。咁呢度咧就如果 cut 唔到線咧，嚟到呢個匯合位咧都幾繁忙嘅。咁睇清楚啦，如果有左邊啲車夾硬攝出嚟嘅，咪小心啲咯。如果你一早 cut 咗條線嘅，cut 咗嚟呢度，好似我依家踩住呢度咁就安全啲嘅。咁要執生啦，冇話一定要喺邊度 cut 嘅。總之你 cut 嘅時候安全，同埋你最後去到目的地就 OK 啦。好，二波，好曬喎嚇，我超先。你哋唔好帶啊，唔好學我啊 ，OK 好，兩邊嘛嗱，度住過30度，睇住冇問題去得，係啦，再過嗰嚿嘢喎，前面咩嚟㗎嗰嚿？係啦，唔轉波住啦，過燈前保持翻30度，我過到嗱呢度整個靠右望右，010靠右，呢度整個3波俾佢啦，為之第3組燈轉右啦。咁或者每一位考官咧都會有少少分別嘅，即係個俾嘅指示。但係無論點俾指示都好啦，咁都係表達緊呢度啫啊。咁啊，總之有任何一個右字就係呢個河畔線啦。OK，咁我哋埋到嚟做翻個二波，望下兩邊嗱呢個彎，我哋陣間咧轉右靠右啊。咁留意下我哋左邊嗰條線啊，都係可以轉右嘅，咁即係話我哋轉彎要小心啲啦，盡量就入翻正自己條右線啦。咁呢個都算大彎嘅，大彎攞小軚咯，大彎攞小軚，細彎攞大軚啊！即係但係無論大細軚都好，唔好挫軚，唔好咁樣挫軚。OK， 咁陣間開車嘅時候，如無意外，左邊呢個哥哥仔咧應該會啜一聲走咗噶啦。咁我大概做個初步判斷先。咁因為停燈嘅時候咧，就唔好發夢咯，頭惡咁樣。咁陣間開車嘅時候，咁即係即興啦，考即興我哋又唔熟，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瓜得係嘛？咁所以停燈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判斷下兩邊嘅環境啦，後邊跟住我的士啦，左邊一個7人車啫。無論點都好，佢都一定走得快過我啦。咁應該我都可以慢慢轉翻自己條右線嘅。咁下盞燈就會再轉右啊，再轉右咧就去到戲肉啦，好多死車嗰度。咁都係慢慢做嘅啫，望遠啲，慢慢嚟分析多啲啊，判斷準確啲啊，練習多啲啊，唔明就問，就係咁簡單啊。開車咯，兩邊望啦，左邊已經多咗成紮車啊，二波。零頭，轉啦，睄下左鏡冇人同我一齊轉 ，OK， 搞掂。嗱呢度二波行翻30度夠啦，已經去到呢盞燈啦。咁啊打定右燈，都冇乜車轉入嚟啊，都唔係好難啫，係嘛？河畔冇乜人入嚟，可能食飯時間會多啲啲。正常都係直行直過啲車。嗱兩邊望啦，話裏邊都幾熱鬧喎，見到兩邊都停晒死車喎，已經啊 ，OK， 咁會唔會肥佬啊？陣間啊 ，OK， 咁呢個哥哥仔陣間 cut 埋嚟去俾佢行先啦嚇，都唔使開住噶啦我，走咗咪再開啦。開車兩邊哥哥仔走咗，搞掂啦，整個二波，轉彎前就睄一睄啦，010啦，轉入去嗱，留意對面有死車，我哋呢邊都有啲混亂啊，寶馬俾架單車頂住咗，做翻一波，望下右。打翻燈嗱，貨車出唔出得？完全要停啊！呢啲，除非貨車停定啦。後邊可能撥我，但係唔理佢啦。嗱，貨車停定睇下有冇一個安全嘅距離，都有喎，010頭都開得咯，咪慢流咯。嗱，距離窄，唯有收慢啲過，兩邊小心啲望。咁記住，如果真係十分危險咧，近啦嗰啲唔好去啦。咁但係呢度咧係咁嘅 ，OK 嘅，慢啲啦，慢啲啊。嗱 ，OK， 望多啲。嗱，對面望遠啲，伸長條頸，有車嚟緊，咁隨時可能要停啦，有車嚟啦，隨時要停，唔緊要噶，盡量避免急停 OK 啦。仲有架白色車，係唔夠過啊嘛，係要停啊嘛呢度嗱，冇計，嗱準備咯，兩邊望，要走就爽手咯，走咯，嗱咁咪得咯，識停就得噶啦。嗱呢架未嚟到啦，我走咗啦，唔使停啦，呢架 OK 噶啦，繼續望左。
擰頭搞掂完成，仲有架，唔好鬆懈啊 ！OK， 隨時俾呢架玩借噶啊！嗱，望一望右，一擰頭咪出咯，出咗去得正呢個位攞夠佢入翻去咯。望左埋翻嚟嗱，轉完彎都精彩喎！有時呢個位啊，啱啱喺正個彎度處理呢扎嘢嘅喎，對面喺度整翻個一波先睇唔切，擰頭唔出咯。嗱，個一波好好用嘅喎，2轉1。如果你哋都唔常用2轉1咧，不妨練多啲咯。我覺得2轉1幾好用啊！呢啲環境啊，搞掂咯，係嘛？我冇事啊，我新環啊！你係想睇我肥佬啦，你啲死仔，你梗係想睇我肥佬啦，冇咁夜 ，OK 嚇嗱。咁呢度咧嚟緊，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左，咁我哋首先處理咗前面嘅死車先。咁依家行緊3波啦，咁啊 OK， 落翻2波，呢啲 easy 啦。望一望右，睇下呢個友仔，一擰頭咪過咯。望翻左，再望。都冇位攝啦，俾我 block 咗啦呢個位，擰頭搞掂，埋嚟咯。咁然之後就轉左出去啦，冇乜難度啊。過咗呢度之後就 OK 啦。好，準備兩邊望 ，OK 好。嗱，呢度轉左靠左啦，望一望，轉得都有少少窄嘅個彎啊 ，OK。好，呢度俾個3波佢。咁前面燈口阿 Sir 又話轉左喎 ，OK 收到阿 Sir 唔該。咁啊，準備做個靠左啦，準備做個靠左。咁落咗波先定靠咗左先啊？都冇乜所謂啦。如果依家目測咧，前面都有位剩嘅，咁啊做咗擰頭靠左先咯，再收一收。呢度咧箭嘴燈啊、孭仔燈啊，睇住啊，唔好睇錯燈。嗱，我哋去得嘅喎。我有少少唔同啊！呢度同之前啊，好耐冇嚟過啦我。OK， 又學到嘢啦！依家轉好個左彎，嗱呢度又係啦，3波，咁啊行翻個40度啦。如果你哋夠熟嘅話就40，如果唔夠熟嘅話就35啦。收住貨先啦，你哋要再進步下噶嘛，總唔能夠固步自封啊，係嘛？呢度整個靠左，係啊，靠左。嗱，落翻波，回翻燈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揸車揸細啊嘛，你估考完牌又唔揸咩係嘛？咁啊，你都要進步噶。進步唔係只係為咗考牌喎嚇，唔係只係為咗考牌，我哋為咗之後更加安全啦，更加妥當啦，妥當啲控制到架車啦，令你身邊嘅人開心啦。你揸車揸得好，你身邊啲朋友都好中意坐你車啊，咁都係一個好好嘅技能嚟嘅。咁所以就唔係只係為咗考牌嘅，所以就我覺得認為練多啲都係啱嘅，練多啲都係好嘅嚇。OK， 咁好啦，呢盞燈直去啦，兩邊望下，去得又3波咯嚇。咁啊幾多個3波轉咗？我數唔清啊，我諗都10幾個走唔甩啦。我諗考沙田係嘛？咁如果同學仔如果10個8個都轉唔到嘅，小心啲啦，可能唔夠熟啦嚇。OK， 嗱繼續直去啦。燈前呢架車 cut 過嚟收一收先，順便都唔係好慢喎，30公里，繼續踩翻起去，都唔使落波啦。嗱過燈小心，隨時有可能3波停啊嚇，小心冇問題去得。呢度收一收。兩邊望一望，落翻個波。逢親近燈口咧，一般嚟講，我哋3波就唔好踩得太快啦。逢親近燈口，建議都係30至35左右就算數啦。嗱，一停一開啦，啲尷尬位新手最容易錯，最容易一心急啊彈腳係嘛？講中咗啦係嘛？個個都係咁噶啦，又慢慢熟習下啦嚇。嗱3波啦，呢個銀色車唔影響，冇問題。縮晒入去，呢個左邊，呢個想點啊 ？OK， 都冇問題。我繼續去40零啊！我依家就40零，你哋唔夠熟就可能30零40啦嚇。咁呢度都易啊，容易啊。大直路多都係燈口啊，過燈咯，最緊要過燈啫。收慢啲。
有時如果速度快一啲，咪揼啲啲迫力咯。最緊要順啲啦，油順啲啦。唔好踩好多油，揼好重迫力咁樣揸車咯，唔好啦嚇。兩邊望下，好停。兩邊望。咁啊，直去下盞燈轉左，兩邊望下 ，OK 嘛？前面開唔到 ，OK 去得，開得。嗱，過燈前盡量都唔轉波住 ，hold 一 hold 住個車速先，睇燈 ，OK 就得。都望一望左鏡啦，穩陣啲。三波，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左喎，收到 OK，阿 Sir 唔該。嗱咁啊，前面都多車啦，咁我會慢慢收慢少少啦，收慢啲。睇翻個距離速度，嗱，依家我收晒油，落翻速度，落翻波，慢慢起。咁我哋有個靠左要做啊，打左燈，唔知夠唔夠捐呢？呢個空隙做翻2轉1都唔夠捐啊，唔捐啊，反正都放燈啊，係嘛？一停一開咯，兩邊望下，啲電單車會唔會攝嚟攝去啫？望下冇啊，擰頭入埋2波 ，OK， 好嗱，呢度燈口轉左啊嘛，唔好急嗱，唔急得，急唔嚟，根本就急唔嚟。好，燈口轉左靠左，然之後去到街尾咧，去到街尾會轉右喎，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話。轉咗靠左之後呢，就揾機會 cut 右線啦。咁我哋記係記呢啲啫，主要都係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現場聽指示燈口轉左轉右呢，其實都冇乜特別，係嘛？咁主要係記邊度 cut 線啊，邊度有啲咩唔同啊，邊度要留意啲乜啊，邊度啲彎難轉啲啊，咁就注意下咯。咁頭先河畔嗰度都有時都幾棘㗎。尤其是新手都唔係好想停車，或者甚至乎睇唔到咁通透，都係撞板多過食飯嘅。咁所以河畔都肥好多考生嘅嚇。咁唔緊要，呢啲都係實用嘅嘢嚟嘅。練多啲啦，練多啲都用得翻嘅揸車第時嚇。兩邊走得係啦，砰砰聲啊！電單車。單車唔影響啦，冇嘢啦。嗱，前面旅遊巴有問題，又頂住咗，所以唔上速度住啦。打翻盞右燈，望下右鏡，暫時分唔清邊個嚟啊！嗱，依家分得清啦，擰頭咁過線咯。再唔係咪喺旅遊巴後邊3個車位度停一停咯，冇問題噶，可以噶。咁啊，最緊要 cut 線嘅時候要小心啲，唔好亂嚟，唔好心急，慢慢做。呢度俾個3波佢，係啦。咁去到最尾，第2組燈轉右啦，阿 Sir 叫我哋轉右 ，OK， 收到阿 Sir 唔該。準備慢啲，係啦，2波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直去到中線啊。咁陣間我等架巴士走遠啲先，走遠啲個畫面應該靚啲睇到條中線。咁你哋都係喎，唔好跟咁貼喎，成日你跟到得翻一架車位咧，揾自己笨嘅啫喎，唔好制啊嚇，唔好制。又睇唔到前面啊嘛，因為大架啊嘛，前面唔好睇睇先。好，準備俾佢走遠啲，左右安全開得。走遠啲啦 ，OK。睇燈喎，度住 ，OK 冇問題。嗱，中線轉右，咁啊左邊對起啦，左邊先決啦嘛，咁啊中線轉到右咪中線轉右咯。咁轉右靠左，睇燈冇問題，望右擰頭。嗱，大彎細軚，大彎細軚 ，OK。轉咗彎之後，好整個靠右，望右擰頭靠右。嗱，巴士尾頂咗少少，可圈可點啦。如果佢落1兩隻，我會等佢。如果佢落得多，我會過佢。攞1兩隻等佢啦，係啦，兩邊咁同埋我哋如果等佢咧，我哋個控制架車嘅動作啊，要慢啲，早啲停，因為佢唔知你想點噶嘛。如果你想等佢，你近佢咧，佢睇到你嘅動作咧，佢唔敢去嘅會咁所以我哋個肢體語言，即係控制架車嘅肢體語言要明顯明確，俾對方知道我哋想點嘅，咁大家就會減少啲誤會咯。嗱。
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右喎，又係一樣啦。左線先決啊嘛，中線可以轉右，咪中線轉咯。嗱，慢少少，落翻個二波。咁頭先咧，如果轉彎都係要落波噶啦，啊，停車更加之要啦。啊，兩邊望一望，咁又係啦，轉右靠左，望下兩邊有冇危險先啊。咁啊，因為得中線可以轉右靠左，所以我哋應該係最左嗰個嚟嘅。咁即係呢個彎大唔大啊？呢個彎都好大嘅，大彎細軚，即係逐少逐寸攞都夠嘅啊。咁細彎急彎嗰啲咪大軚咯，好似多石線裏邊停車場嗰啲咧，咪大軚咯。但係記住，無論大軚都好，你唔好狂扭個軚啊，搞唔掂啊！唔好挫軚啊，唔好挫軚，柔順啲，收慢啲車。哇！拍咗條片都兜咗條嘅喎，用咗咁耐咁嘅，好似仲長過永孝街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啊，停燈停得耐啊！啊，等我後期製作飛嗰啲燈，等啲燈快50個巴仙先啊，快啲啊！因為大家睇到瞌眼瞓啊，真係啊，多燈啊！好，入波兩邊望 ，OK 嘛 ？OK， 好，盡量垂直，望右，拎頭，大彎細軚。嗱，轉定咗，回定咗，點算？整埋個三波先啦，望右鏡都 OK 嘛 ？OK 啦，點樣擰頭過線咯？好 easy 啫，冇問題啊 ，OK 啊。好，慢啲又暗斜，所以耷啲啲迫力，耷啲啲迫力，二波，OK 好，兩邊望下停，望見家鄉 ，OK， 就嚟翻到去啦，終於 OK 好嗱，入波兩邊搞掂走得，嗱有少少有轉波，嗱繼續都係要度住過噶，唔好防備心低咗啊！搞掂行感應啊嘛，啲燈一冇好耐冇車碌住佢，佢就好快就轉燈噶啦，所以就盞都要度住我。嗱呢盞咧，呢盞就唔係行感應嘅。呢個巴士 cut 埋嚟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做翻二波先，係啦，唔好制啦，唔好同佢搏啦。嗱，轉右啊 ，Sir 叫我哋 ，OK 收到。咁過唔過到都唔關係啦，應該都過唔到呢盞燈嗱，30左右過到就過啦。望右都過到喎 ，OK 喎。望右擰頭，大彎細軚 ，OK。咁嚟到呢度準備翻市場啦，當然就靠左啦，望鏡另一擰過。呢度唔轉三波啦 ，keep 住喺左燈 ，OK， 30左右，OK， 嚟到呢度慢啲，睇人啦，人點搞啊？尤其是熒光衫呢個 ，OK， 一波，到時咪轉入去咯，啊，睇下睇唔睇到車，睇唔到車停噶啦要，睇到都行出嚟，唔緊要，再轉入去，裏邊搞掂啦，你哋得啦 ，OK， 完成啦 ，OK， 冇問題啦，好，咁呢條片嚟到呢度。